好，上車。唉，洗手間都咁靚嘅，又乾淨又靚。睇下，仲有好多花花。唉，平時我帶佢哋行啊。沒關係，沒關係，可以的。好遠。唉，我哋呢度，唉，開心。耶，辛苦你，辛苦你。唔好咁講。好，洗手間先。OK。唉，我呢個嘆氣啊，係開心嘅嘆氣。點解啊？我意思話，我哋中國真係偉大。你睇下嗰時四川咁窮，你估都估唔到佢而家真係個建設好犀利嘅，唔係講假嘅，真係嘅。啲人又有禮貌，OK，真係好好。我而家去完洗手間，慢慢行落去咯。點解啊？真係要慢啊！你嗰個後生啊！哎呀，真係俾啲骨嘅啦，已經冇得彈啦。唉，冇錯，我曾經講過，路係人行出嚟嘅，事就自己做嘅，係咯。一句講晒，好開心。唉，羅伯肯俾我自己一個人同埋啲同學出嚟玩，佢喺屋企看住間屋。多謝你啊，羅伯。愛情的代價。